大家知唔知啊？喺初七食長壽麵啊，唔好咬住成住食啊！吓，你買咗條水晶手鏈，唔知叫咩名，又唔識用添啊！都叫你唔好見到靚就亂買噶啦，唔緊要，攞上嚟俾 Peter Sir， 我感受下能量，跟住我會教埋你點樣用。嗱，大家有冇諗過，每逢農曆年咧，初七就叫人日喎？點解咧？嗱，原來其實咧喺中國幾千年啊流傳落嚟嘅一個好有意思嘅日子嚇，傳說咧就咁嘅。相傳係女媧創造呢個世界用咗好多天創造萬物啊，原來女媧喺第7天去點解創造人類喎？嗱，所以初七咧就被定為全人類共同嘅生日，所以叫做人日啊。古時話初七咧大過自己嘅生日啊，因為呢一日咧係人類之氣誕生之日。代表生命力啦，陽氣回升，嗱，人嘅運氣開始正式啟動。嗱，咁好啦 Peter Sir， 初七咁我帶啲乜嘢水晶可以幫助運氣好啊？嗱，咁啊，梗係不離人緣同埋貴人啦。嗱，有粉晶啦，紫鋰輝啦，或者係粉紅色嘅水龍珠，嗱，呢啲係非常之適合喎。就 Peter Sir 睇翻先，仲有啊，大家唔好忘記啊。嗱，初七咧仲有一樣嘢啦，好緊要嚇。相傳老人家就一定叫話初七，喂，食下呢個長壽麵喎，代表身體健康加肥嗰個啦。Cheers！